大家好，今日唔係嚟驗樓啊，又係我呢個市井之徒嘅驗樓佬同大家睇車啊。客氣說話唔使講啦，睇標題都知啦。今日睇架小米 U7 入門版，大家係咪有啲似曾相識咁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好似呢一部嘅 Ferrari Purosan。嗱，個屎忽幾靚啊，唔係幾似。如果你細心啲睇呢，係分到出嚟噶。好簡單咁講下呢架法拉米先，啊唔係呢架係法拉利先真。如果呢一架呢係 Purosan 的話呢，大家估唔估到幾多錢啊？我講緊係港幣喎。嗱，假設呢你哋呢個星期中咗六合彩，有幾千萬未開頭的話呢，呢部 Ferrari 嘅 Purosan 起碼要超過500萬港元。重點係咩呢？佢係全球有限額嘅，一定要 Ferrari 嘅 VIP 歷史車主資格先可以有資格買佢。而且呢，香港嘅配額係非常之稀缺噶。嗱，大家唔好怪我咁激動啊，只怪呢我上一世冇積得太多陰德，所以就望梅止渴，只好望呢一架 U7 啦。我應承咁多位觀眾們，我今世做多啲好事，下一世呢試多啲好車俾大家睇啦。周圍睇下先。嗱，講一講今日我哋嘅行程先。我表明咗自己身份，我話自己係香港 YouTube 界嘅網窮啊！佢哋又網開一邊，俾我今日率先試下部車喎。自上次我試過 Super Ultra 之後呢，香港嘅關注度高咗啊，所以互利互補之下，佢哋叫我今日要着靚啲嚟試下啊。不過我今日着到成個捕魚佬咁啊，佢話唉，下次都唔敢再叫你返嚟試車啦。好，講咗今日我哋嘅行程啦。我面前呢一個呢儀表板呢幾特別喎，試過伸隻手入去插入去睇啦，原來又摸唔到嘢嘅喎。我相信係一個投影器嚟噶，不過呢非常之清楚。好，派一派彩蛋俾大家睇先。嗱，留意下畫面嘅左邊，Human 乘卡乘 Home，究竟係咩意思呢？呢個係啱啱過咗嘅6月26號嘅發佈會，倒數之後佢就講俾你聽。大家晚上好。Welcome everyone 嗱， tonight. 呢位呢就係雷軍，即係小米嘅老細啊。Welcome everyone to the tonight's launch event. 嗱， So 今日 today we 7月 have a 1號都 lot 未 of 到 new 啦， products. 據 Because 稱 it will 已 take 經 a 賣咗 long time, 30 so 幾萬部車啦。
嗱，呢個呢頭燈嘅風力設計學呢，兩者都一模一樣啊！嗱，大家唔好以為我踩緊小米啊！如果唔係，我點會帶住呢部15 Ultra 嘅手機拍佢哋啊？嗱，主架嘅張凳呢都褪到好厚啦，我坐入去呢，仲有一個拳頭位剩喎。咦？點解有個窿嘅呢？我打開嚟睇，篤下去先。我以為有咩機關，打開佢呢，有個熒幕，雷軍同你傾偈添，就好似007袁詠儀向上司報告一樣咁。唉，我入戲太深啦，諗多咗。好似話呢一個都可以攞出嚟，咁樣搞成部電話咁。不過小米大把錢啦，係咪送多個電話俾你冇乜問題啊？喂，哦，快到差啲。好，嚟到重要嘅環節嗱，如果睇開我個片都知道啊，我最中意睇車嘅咩呢？就係個尾箱啊！如果尾箱合乎我心水呢，咩車我都中意噶。嗱，我手長呢70cm，佢係多過70cm少少。如果同翻佢個 SU7呢係比較之下呢，SU7嘅尾箱呢係再深啲啊！呢個就係 SUV 嘅特色啦。佢坐得舒服啫，唔代表佢個尾箱係足夠俾你噶。不過會唔會頂上嚟呢？呢啲位細篋就得哦，24寸。24寸呢可以容量到一個細篋。呢個8同唔同隔離 SU7 嘅8啊？一樣啊？哦。誒，試車員呢可以話俾我哋揀車嚟試啊！原來我作為 YouTube 界嘅網窮嚟講，有咁好嘅 benefit 嘅。咁點解有 Max 版我哋又唔睇入門版呢？其實早前我哋已經試過 SU7 最 top 版，即係小米 SU7 Ultra 啦，而家要返璞歸真啊嘛。好，換咗位啦，終於輪到我試車啦。嗱，講真，試車嘅感覺呢，真係唔多中肯噶。嗱，大家如果有興趣試嘅話呢，我留翻1寸嘅聯絡俾你哋喺描述入邊嘅啫。你哋而家睇住咁都可以揾得到噶啦。嗱，試下學下啦。再唔係呢，就喺個小程序度下載一下，記得要填翻自己資料同埋聯絡方式啊。不過如果你撳入去描述睇到一連串嘅聯絡的話呢，你哋直接可以即刻同佢哋預約，唔使等噶。嗱，呢一個呢就係睇我哋嘅片嘅福利啦。睇片唔使課金，請 subscribe like 撳埋個啷啷，再幫手喺社交媒體度分享出去，唔該晒。好，我叫佢試埋個音響俾大家。嗱，未 upgrade 噶，原廠標準版嚟嘅啫。upgrade 咗之後呢，有25個喇叭跟俾你。好似好勁喎，好似好勁喎。好嘛？聽過未啊？應該聽過啦，最火噶啦。唔係講笑嘛？你話後生女呢，試車員話未聽過，你就囉唔想話後生女啦。好。嗱，大家呢睇得我呢條片呢，應該都識得聽廣東話啦。你哋會唔會學我返大陸買車玩呢？可以睇埋我呢條片參考一下。嗱，我唔係佢哋嘅 sales 嚟噶，利益申明一下先，我都冇收佢哋錢做廣告宣傳噶。嗱，以下嘅資料呢，我係攞順德萬象匯小米汽車店嘅資料俾大家睇。廣澳嘅朋友呢，應該都好多順德人噶啦，好多時啊都聽見同事話暑假會帶翻啲子女翻順德玩。嗱，你哋呢可以順便過去順德萬象匯睇下小米汽車噶。如果你哋要試車，記得揾梁小姐啦。如果你哋覺得順德係遠咗啲，有冇啲近啲介紹俾大家呢？有，就係珠海小米汽車體驗館啦，大家都可以揾下海哥噶。嗱，唔係，你哋可能話喺中山蒲開嘅，咁中山我有冇熟人介紹俾大家呢？都有，
大家可以揾客服阿玉啦。咁如果你哋要買小米手機或者電腦，仲有冇熟人介紹俾大家呢？當然都有，但係通通就唔係佢哋啦。不過就唔係今日嘅話題裏面，下次有機會再介紹俾大家啦。好，以上嘅熟人我都會放喺 description 度，即係描述嗰度啊，你哋自己去揾下啦。最後一份彩蛋送俾觀眾你哋，請慢慢欣賞一下。仲有，你哋有興趣的話呢，可以睇埋呢條片㗎。拜拜。